各位歡迎收睇呢節嘅天氣報告。本港而家氣溫係29度，相對濕度72%。由尋晚午夜到而家為止，天文台錄得微量嘅雨量記錄。提提大家，黃色火災危險警告現正生效，表示火災危險性頗高。喺過去1個鐘頭，京士柏錄得嘅平均線紫外指數係6，強度屬於高㗎。環保署公布嘅空氣質素健康指數，一般監測站係4，健康風險係中；路邊監測站係3至4，健康風險係低至中。跟住睇下天氣圖。東北季候風正係影響華南沿岸地區，同時廣東沿岸同埋佢鄰近嘅海域係有驟雨。正午12點，強颱風巴蓬集結喺沖繩島東南大約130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22公里，橫過西北太平洋。天氣方面，預測本港今日係大致多雲，局部地區有驟雨，下晝部分時間有陽光，天氣乾燥。風方面吹輕微至和緩嘅東北風。跟住睇下本港未來5日天氣預測。星期5短暫時間有陽光，會有幾陣驟雨。星期6亦都有幾陣驟雨，局部地區有雷暴，日間短暫時間有陽光。星期日大致天晴乾燥。星期1同星期2係天晴同埋乾燥。跟住睇埋世界各大城市嘅天氣概況。呢一次天氣講完啦，拜拜。